邊個混血啊？你講邊個混血啊？佢哋講啊！你呢個香港混血犯法㗎嚇？講嘢啊！香港混血犯法㗎，你入邊嗰啲嘢唔好反擊唔到啊！我送咩貨？你開打開啊！你影住你啊！我唔係報警拉實你得。而家即刻叫差人嚟拉你啊！你唔肯打開佢。拉差人打開。係啊，叫差人拉你啊！打開咩啊？你打開啊！佢係咩啊？咩人？而家你落嚟拉你啊！你而家打開，你屎混血㗎嘛？咁你問下差人嚟。而家就嗌差人嚟拉你得，你玩嘢嘛？你唔肯打開嘛？我同你講，你即刻打開，你冇得地下打開，你屎混血啊嘛！你即刻打開佢。你老母混血黨，你咪想俾人拉？你混血黨，你知唔知呢啲血入嚟見完攞嚟做咩㗎？人哋販賣器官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幫邊間公司做嘢㗎？你咪幫開聯創新基因啊！問你㗎，你老細邊個啊？冇扮唔識聽啊！同你講，你打開呢啲嘢啊！同你講呢啲屎混血嚟㗎！同你講，即刻打開佢，打開啦！你肯打開嘛？唔打開我即刻叫差人嚟拉你。咁我打開佢點啊？你打開佢啊！屌你老味！你即刻同我抌撚晒佢啊！如果唔係即刻叫人嚟拉你。同你講，你知唔知呢啲人會死幾撚多人啊？柬埔寨嗰啲就係俾人執㗎呢啲。咁惡啊！唔使咁惡，而家即刻開！你而家即刻打開佢啊！而家叫你即刻打開啊！咩唔撚使咁惡？你快撚啲啊！同你講，你冇得同我玩嘢啊！你咪想打我啊？而家叫你打開佢，你抌撚咗佢就算數。我今日就放過你。你個老細係邊個？講。我都唔知你知。你而家你上次邊個你電話？你而家即刻打開，俾個電話號碼我。你知唔知而家一年女人死幾撚多人啊？同你講。俾人執撚晒佢㗎。我唔知㗎。你知唔知你做埋呢啲嘢好撚陰濕㗎？你知唔知你女仔幾多人啊？你唔知。打開佢先啦！你而家即刻同我打開。做咩你咁惡啊？你想打我咩？我而家叫你打開佢啊！打開啦！打咩啊？你而家打開佢啊！叫你。你咁惡做咩啊？你咩？而家咩唔撚使我哋啊？你而家傷天害理啊喺度！你知唔知你死幾多人啊？報警咯！你而家報警咧？報警咯！拉鳩你咪拉鳩你咯！屌你老母！使撚冇禮貌啊！你咁惡做咩啊？冇啊得！你今日打開嘛？你架差人嚟到你死緊㗎！你香港屎混血我同你講。啊！你係咪想有事啊？同你講，你香港屎混血你死緊㗎！你咪打開嘛！同你講。死緊咪死緊咯！死緊咪死緊咯！得啦，仲有就差人嚟拉你啦！同你講。自己咪自己咯，自己唔知啊！你知我得起咩？你知啊？自己咪自己咯，自己咯！你個撚樣戇鳩鳩，點解打俾你老細啊？求救啊！同你講。我求救咩啊？我想求救咩？你個撚樣臭閪，屌你！臭閪啊！你撚抌啊嘛！屌你老母嚇！你閪血同你講，屌你老母！你攞手機咩啊？我俾老細啊！同你講。你攞手機係嘛？你而家抌撚緊佢！我抌翻晒佢 OK 啊！你抌啊！我抌翻個手機啊！你抌咗先啊！我抌翻先。攞翻手機啊！你攞翻嚟先。你攞我手機嚟做咩？你個撚樣，屌你老母屎混血！屌你老母！我手腳啊！販賣人權啊嘛！同你講。仲有啲咩啊？仲有啲咩啊？我睇下，全部我睇下。販賣人權啊！同你講，你即刻拎撚埋出嚟啊！同你講，你抌撚晒佢啊！唔係我同你講，我即刻話俾你聽，你喺香港有你死撚緊啊！同你講。死緊緊。係啊！你而家屌你老母！你成個俾人睇光撚住晒㗎啦，係啊！你唔撚抌啊嘛！入邊嗰啲，同你講。我睇咩啊？我睇咩啊？點啊？你想逃走啊？同你講。做緊咩啊？你個撚樣，做緊咩？你老母販賣人口咁啊！屌你咪屌你咯！你死柒頭！你插頭插閪啊你嗱！你攞出嚟啊！揾佢講。俾人揾晒啊！你老母你揾咗揾佢啦！咁你販賣人口嗰啲嚟㗎，仆街嚟㗎！咁撚多包血啊嘛嚇！喂，係啊，捉到係仲咗你老母插乜嘢？玩事！你睇下全部都血嚟㗎嚇！你全部都血嚟㗎！你全部都攞緊手啊！屌你！即刻攞啦嚇！拉你條拉頭費，唔好打我啦！屌你老母！臭閪！一唔對撚死仔啊！屌你老母！臭閪！你仲話你冇嘢嚇？走啦！夜身有事啊！有撚樣！我係你幫邊個混血啊？你幫邊個混血啊？佢哋講啊！你呢個香港混血犯法㗎嚇？講嘢啊！香港混血犯法。